嗱，各位觀眾、各位網友，嗱，我覺得我咧碌咗咁多年咧，唔多唔少有啲親家或者有啲 hater 存在嘅。咁我只能咁講啦。除咗啲比較襯啲嘅，例如黃包皮啊、阿張浩然小撚嗰類咧，積怨已深之外咧，其實好撚多，我講好撚多鑊㗎啦。我可以好公道咁講，都係因誤會而結怨嘅。好撚撚樣覺得，都話你有好撚搞笑啊，隻堂仔咁樣啊，佢恰下你先。點知後尾發覺，咦？唔係喎，原來我都話我肥榮唔係我想像中咁簡單嘅喎，原來好高深莫測，好撚西鳩你嘅喎。於是因為呢樣嘢嚟講話咧，班仆街覺得佢強窮畢生之力，永生永世，就算啦窮盡呢個先根先骨啊，就算成咗神仙啊，都未必能夠戰勝到我啊，甚至係永遠戰勝唔到我啊。所以咧就開始咧就點樣打遊擊啊，甚至開分身追擊我啊，想揚言話。肥榮你唔收皮咧，我就一路追擊你啊！咁樣即係講埋想戇鳩嘢啦。首先其實我覺得奇怪啦。首先第一，你可唔可以追擊我對班仆街有咩着數咧？好似阿撚英叫我肥榮嗰時候屌政府，不如咧就做下義工啊，或者係做咗幾份工賺翻個錢好撚過啦。咁我都覺得奇怪啦。如果咁樣嘅，咁點解你咩 hater 唔揾多幾份工，唔做下義工，充實下自己咧，係嚟計過嚟搞鳩我咧？第二樣嘢。又係嗰句啦，你咁樣講咧，我唔會驚㗎。我嗰頭阿 Sir 話齋，你咁樣搞緊我咧，只會令我越嚟越有衝勁，然之後更加努力咁咧，就收晒你班撚張皮嘅啫。第三樣嘢，其實我都覺得奇怪嘅，因誤會而結怨，其實最好嘅方法，一係就充分了解我，一係冇啦啦最襟玩，就係咁撚簡單，而唔係。兩頭唔到岸，又要張住我，但係對我一知半解，或者甚至唔了解，其實咪講笑話，好多撚樣咧都對我一知半解，甚至唔了解㗎。好多人咧個黑板印象係咩啊？就係愛德華肥榮係個肥閪，個樣咧堂堂地，個樣咧蠢蠢地，好似咧龍虎門入邊個大鐵牛大水牛啊嗰條撚樣，即係自豬魔功嗰條撚樣咧。即係好似嗰個肥閪咁樣，係弱智嘅，係傻嘅，係白卡嚟嘅，即係好撚多人咧都咁樣黑板印象。但後尾咧，其實同你講啊，其實你不妨睇下我嘅直播或者睇下我拍嘅片啊，你係會發覺其實我係一個高深莫測嘅神人，奇才，即係咁講。咁好啦，唔講咁多啊，落街食飯先啦，各位觀眾係咁，拜。